大家好，今日我哋要介紹排球裁判手勢。排球係一種團體球類運動，雙方各有6名球員上場，隔住排球網分場地兩側。排球嘅目的係將球擊過網，使球擊中地面就可以得分。為咗讓排球愛好者對規則有更加好嘅理解，我哋就製作出一個排球規則手勢嘅人工智能。喺排球比賽裏面，裁判員係會用手勢去示意判罰嘅結果、得分、犯規等。呢啲手勢去幫助球員、教練同埋觀眾去理解裁判嘅決定。以下係常見嘅排球裁判手勢同埋其含義，分別就有界外球、界內球、發球、暫停、替補、連擊、公正球同埋結束。呢個人工智能其實係有優點同缺點嘅。優點就係效率高、即時性同埋效率增強比賽嘅準確性同埋多樣化，令球員都可以更加即刻明白裁判嘅手勢。缺點就係準確率低，需要考慮到光線、位置等等嘅手勢嘅相似係可以容易勝出混亂嘅。呢個人工智能除咗可以令其他人對排球規則有基本嘅認識，亦都可以對新嚟嘅裁判嚟做一個簡單嘅測試，去判定呢個裁判係咪專業嘅。如果成功嘅話，咁就可以錄取啦。我哋就介紹咗咁多啦，Thank you。